下一個。喂，喂，你好，小圓姐姐。你好啊，你又點啊？準備喂，你練好，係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你有咩心事想分享啊？小圓姐姐，我想你幫我個忙啊，幫下我忙啊。咩忙？借錢嘅面談啊？唔係，即係我老婆咧啱生完仔，我想去睇睇佢，但係佢咧搬翻外家，咁佢做咩搬翻回家我啊？我本身就同佢有啲矛盾咯。咩矛盾啊？我老婆咧，佢又可能誤會我，係咁嘅。我之前咧，我有個高中同學，佢因為我哋住工喺埋一齊，都喺附近啊嘛，佢又上到咪我宿舍住先，你話做工空調，喺附近定係喺埋一齊？唔係喺埋一齊，大家都喺附近嗰度做嘢啊嘛，哦，然之後咧，係啊。然後嗰晚黑佢飲咗酒，佢上我宿舍沖個涼咯，男定係女嚟㗎？女同學嚟嘅，哦，你啱先話喺埋一齊，其實講錯嘅啫，係咪？嗱梗係啦，我哋都唔係咁嘅人。我睇你係咯，唔係我嘅意思係，你講，我沖涼嘅時候咧，我老婆咧突然之間就嚟到我宿舍喎，我都唔知佢點解知道我同學喺我宿舍度，然後咧佢就扯住我同學嘅衣服，佢就攞剪刀威脅人哋喎。咁好咁狠啊！你老婆？係啊，因為為咗 BB 啊嘛，可能心情睇到咁樣，心情唔好咯。哦，咁你既然你老婆都懷咗 BB 啦，心情咁樣都唔好啦，咁你仲俾你個女同學去你個宿舍嗰度沖涼？因為大家喺附近嗰度啊，佢飲咗酒啊，佢講要上我宿舍沖個涼喎，咁樣我咪諗住大家以前都係比較好嘅同學冇所謂咯，留佢上來啊嘛。即係咁樣都得噶，即係你覺得好平常嘅咩？啊，嗰啲冇咩噶嘛，因為以前讀書嘅時候，大家玩得比較好啊。咁有冇去你屋企沖涼啊？以前讀書嘅時候佢冇，以前點可能呢？咁點解而家又有可能嘅？因為佢都喺附近嗰度啊，佢知道我喺附近。你以前讀書都喺附近嘅，點解唔行你屋企沖嘅？而家畢業咗出嚟，反為咧戇居居咁行你宿舍嗰度沖嘅？因為佢喺出邊飲咗酒，佢知道我喺附近嗰度做嘢咯，所以話佢咩係話上我宿舍沖個涼啊嘛。哦，咁都得啊？咁點啊？呢個有咩咧？哦，咁啊！直播間嗰啲男人啊，你最好咧，你攆個男人上嚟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有冇嘢啊？肯定冇嘢啦。嗱，咁佢啊冇嘢啦，嗱，咁作為一個男人咧，你幫我分析下喎，你哋。咁冇嘢嘅，咁冇嘢咁咪冇事咯咁，啊咁點解有誤會啊？就係冇事咯，不過我老婆佢就係對我有誤會咯。有咩誤會啊？有咩誤會啊？佢就以為我哋有啲咩嘛。嗱，你聽聽嗱，呢個男人嚟噶，你講下。如果廢低嘅，慳埋住宿舍，你話冇嘢喎？你報嗰啲宿舍啊嘛，又唔係話喺邊度？就係宿舍正危險。喺邊度反而唔危險，繼續講啦，食咗嘢又食咗嘢啦，擒咗就擒咗啦。冇啊，只不過本身就冇有啊嘛，有係冇咯。我就相信係暴風係起浪嘅啫。咁男人呢平常心你好啊？你好，小爺。係啊。你好啊，前男友。頭先我問你前列腺，你又唔覆我啊！我而家先知你有個前列腺嘅。唔好意思，哥哥。我以一個女仔嘅心態同你講好唔好？如果我係一個正常嘅女，我同呢個男係冇啦冇論嘅，只不過係普通同學嘅。我就算沖涼，我都唔會去一個男嘅宿舍度沖，我就寧願翻屋企或者去嗰啲桑乜嘢地方沖。正常嚟講，我都係翻屋企沖嘅，連桑我都唔去沖嘅啦，哥哥。你話冇嘢假嘅？我同你講到好正經啊！我哋係同學啊嘛，因為當時佢飲醉咗係嘛，我嚟佢嗰個有談。哥哥，你聽我講，唔係淨係你有同學嘅，我哋全部人都有個同學，就算係飲大飲盛都翻一步的嘅翻屋企沖啦，有乜人去你宿舍沖嘅啫？你宿舍仲要唔係得你一個人，有其他人噶嘛，哥哥。
嗱，哥哥你上得嚟因為咧，我嗰度離佢比較近咯。近咪翻屋企咯，正因為近先翻屋企啦。哥哥唔好講咁多啦。嗱，哥哥你想解決問題，你係講真話。男人錯就唔怕認，最緊錯可以，最緊要認。咁你後尾點啊？講後尾點嘅？你當時係點嘅？你講埋俾我知先，呢件事點嘅？當時我老婆就攞剪刀威脅人哋啊嘛，然後我就攬住我老婆俾我同學先走咯。咁走唔走得啦啦？但係佢攞剪刀係冇，佢督到我個手喎，我一痛我咪又放開我老婆啊，佢就扯住我同學個頭髮打咯。咁有冇打親你個同學啊？唔係，結果你同學有冇傷？哦，佢都吉咗我同學嘅手，不過係冇後面係冇，我就一嬲咗，我就刮兩巴掌俾我老婆咯。咁你錯啦，哥哥。你點樣都好，你唔夠刮兩巴，就算嬲都亦都唔夠刮兩巴。抵你離婚啊咁啊！我一般都唔勸人離婚嘅，你做咩要打女人嘅？打女人嘅老公，我真係唔幫。如果你冇打你老婆嗰兩巴咧，可能我會幫你。呢啲係女人嘅底線嚟嘅。其實我都唔係真，我都冇真係打到佢啊！我真係冇輕輕地有個咁嘅手勢咯。唔係哥哥，你講緊呢句你就假嘅，你輕輕地你真係有打。哥哥，咁當時嬲啊嘛，嬲係冇咯，激動咯係嘛？你咩咁激動啫？如果嗰個情況，肯定幫老婆唔幫你同學噶啦，哥哥。哥哥，我都想幫你啦。既然係咁，我為咗你 BB 嚟幫你，揾咗你老婆生咗個仔定女啊？咁樣，我嘅同學都係比較無辜咯，係冇無緣無故俾我老婆打喎，咁我點辦好啊？哥哥，你個女同學真係抵打啦！有乜可能去人哋個宿舍沖涼啊？哥哥，佢飲醉咗嘛，我又啱好我又喺我附近嗰度，佢咪聯繫我咯。飲醉咗都識沖，我哋要聯繫你啊！最主要飲醉咗都識沖涼咯，出個肚。唔係啊，本色啊，佢同佢話佢個女同學飲醉咗聯繫佢喎。咁唔係，有個重點，飲醉咗係咪你幫佢沖涼先？梗唔可能啦，係嘛？口窒窒咧，巴扮巴係噶啦。唔係本色哥，好正常㗎，嗰啲係嘛？好正常啊，好正常啊，你仲話？唔係本色哥，你咁啊唔啱，唔係咁啊，哥哥，你同學飲醉咗上去你嗰度沖涼，你肯定冇幫佢沖噶啦，你只不過幫佢游下嘅啫，你兩個喺沖涼房係咪？你講過乜唔知你點？都冇游到喎，嗰啲係冇有嗰句講嗰句咯。真係冇噶，你好假哥哥。咁你後尾點啊？咁你個後生仔，咁後尾你老婆打親你個同學？係啊，我老婆打親我同學啊嘛，然後係冇咯，我咪帶住我同學離開咗咯。吓？我咪帶住我離開咗啊？乜掉低？係啊，帶佢，因為我老婆吉親咗我同學啊嘛，然後我咪帶我同學去包紮一下，去睇下醫生啊嘛。咁點解你唔識打電話咧？掉得個大肚婆喺度啊，哥哥你。嗰時你老婆幾多個月啊？嗰度都好快生噶啦。即係已經係8-9個月噶咯喎，哥哥。係都差唔多係。你真係冇得救啊！你啲行下字都不如啊你啊！我呢個唔係我講啊。你好多嘢冇嗰啲人真係冇啊，好咩㗎？你哋冇屈我喎。哥哥冇屈你。你講好啊，你唔好屈人阿豆啊！我又唔明你啦，心姐，你又仲你做夠膽死用女仔嘅身份去同佢講？點解我用女仔？嗱，我用男仔嘅身份同你講啦，哥哥。屌，你都50幾歲嘅男仔先。我幾時50幾？嗱，哥哥，你好多嘢都解釋唔通啊！點解人哋飲醉酒會打電話俾你，仲要去你嗰度沖涼咧？點解你老婆又突然之間知道咧？如果當其時即係話你哋一齊飲酒，又喺附近嘅話，咁仲解釋得通。佢係打電話俾你去，然之後去你屋企沖涼，咁點解佢唔直接翻屋企打部車咧？你兩個肯定係有心勾搭㗎啦。佢都要打電話問下我㗎，係嘛？嗱，唯一一個解釋就係你哋仲未開始，只不過個女嘅入咗去沖咗涼先啫。你哋係有心勾搭嘅。唔係阿豆開始咗㗎啦，佢兩個已經入邊摸煙乜嘢，煙乜咗㗎啦。平常心有經驗啦，平常心。但係呢啲下邊個嘅？唔知。啊，小姐啊，有人呢啲我落去等啲人上嚟啦嚇。你想點啊？本色哥？冇啊，我真係冇有咁嘅心，冇有咁嘅心喎。啊，小嘢我落去俾人評論。哥哥，我冇幫哥哥打女人嘅男人唔幫。
嗱，其實係啊，打女人嗱，我講乜打女人嘅男人冇得救㗎。一下意見啊，即係你又表啦哥，你表咗先啦哥哥。咁其實呢件事其實好好解決嘅啫，即係嗱咁嘅事，你前提條件你俾人誤會係嘛？你同老婆道個歉係嘛？即係之前咁樣啦嚇。咁你掉低個大肚婆，雖然個大肚婆嘅反應有少少係咪啊，都係愛你嘅表現啫係嘛？即係佢係一個護住自己屋企嘅一個表現。咁你調翻去轉頭自己同埋個同學一聲走咗，咁樣佢當時好激動啊嘛，係嘛？好激動啊，點樣解決得到啫係嘛？哥哥，親愛嘅標標，嗱哥哥，豆哥，即係我想講咧，其實呢個哥哥個老婆嘅脾氣都算好噶啦。即係如果係換轉我嘅性格咧，如果係我抬住個 BB 咧，跟住我老公對我咁樣咧，聽日民政局見噶啦。嗱，正常嚟講咧，你係護住個老婆嘅，個老婆咁大嘅肚嘅時候，你係護住個老婆嘅，你點會護住嗰個女人嘅咧？咁樣佢威脅人哋喎。佢點威脅人都好，你老婆差唔多生啦嗰個時候，咁啊你叫嗰個女人走咪係咯，然之後你係啊，咁你咪護住個老婆咯。咁點解你要同我頭先聽到我仲以為你話同個女人你包錢揼添？因為我帶咗我同學去睇醫生啊嘛，係啊，我知道啊。因為佢受傷咗咯，點解你帶個同學去睇醫生，而唔係護住個老婆先咧？其實，唉，我覺得咧，因為我哥哥咧有啲受傷啦，係嘛，我咪帶佢去睇醫生啦。第二日我就回到屋企，我就想同佢解釋咯。你奶念嗰個係你老婆，你啲奶念嗰個肚入邊嗰個係你個仔吧？即係你晚上你出咗去，你第二日先翻到屋企啊？係啊，即係咁樣咧，我都覺得佢唔分主次啊，呢名哥哥。你好唔正常啊，哥哥。即係你話同呢個同學冇嘢，我當你係冇嘢，但係按道理你處理呢啲事情嘅先後順序，你搞反咗啦。你好多嘢都解釋唔通咧呢度，哥哥。有時咧嗱，正常嚟講，即係有時咧你錯，你認咗佢先，佢原唔原諒你係另外一回事。我建議你係認錯。即係話睇下點樣解決件問題會比較好啲。但係你死口唔認嘅話咧，我唔相信你老婆貿然會突然間去到你宿舍嘅。其實你應該唔止一次嘅，因為你老婆懷疑。冇喎，真係第一次喎。我第二日我去我咪係咁同佢解釋下，同佢道歉咯。唔會啱啱遇着剛剛嘅哥哥。唔係啊，我而家問你啊，咁你當時你係你係陪咗你嘅同學出咗去睇醫生啊，定係去打針啊？睇醫生啊，梗唔可能打針啦。佢因為我同學已經受到傷啦，俾我老婆吉咗啊。係。咁你睇完醫生咧？睇完醫生咪打針咯。睇完醫生我咩啊？翻去咯，翻去同我嚇？聽唔到，你冇信到啊，哥哥。我翻咗去啦。你睇完醫生，咁你話你第二日先翻去嘅噃？係啊，我都聽到佢係咁講㗎。你解釋唔翻去嘅，明哥哥。減告晚黑啊，係嘛？比較黑啊嘛，係嘛？佢又嬲喎，係嘛？你就算你翻去，你都開唔到門啦。咁你喺嗰度陪你同學啊？你都未翻，你就知你翻唔到噶啦。就係咯，匿名哥哥。冇喎，我翻咗宿舍噶啦。都話自己即係做一個借口，你都未翻去，你點知冇門入咧？咁你死火啦你梗係攞你解釋唔到咯。因為你好多唔係啊，你唔係話一樣嘢解釋唔通啊，你係樣樣嘢都解釋唔通啊，哥哥。係你快死講喎！唔係因為你傷到人哋啊嘛，唔係係咪？因為我老婆傷到人哋啊，肯定係嘛，我陪人哋去包紮啦，係嘛？我明白。咁包完紮咧？包完紮你應該翻屋企吧？明知咁發生咁大件事，你老婆咁嘅情緒咁樣，你唔應該翻去睇下個老婆嘅咩？其實你仲翻宿舍，你咗打針啊？冇啊，嗰啲有咩解釋唔通啫？嗰啲係嘛？因為我知道佢嘅性格係嘛，我就翻到宿係嘛，我唔可能今晚黑翻到去開唔到門啦係嘛？你係樣樣都解釋唔通。嗱，第一樣，點解你飲醉酒個同學飲醉酒之後係打電話俾你，而且係你去你嗰度沖涼？因為我肯定出軌啦，哥哥咁樣。你解釋啦。冇，因為你真係冇出到軌喎。你係由第一件事，我哋係清清白白㗎。咁你冇出軌嘅，咁你當時你帶咗佢包紮之後，點解你唔即刻翻屋企啊？因為太過黑啦，係嘛？我知道我老婆嘅性格，佢都唔會話俾我。太過黑，大把燈你發瘟啊你！點解啊？俾唔嚟我屋企沖涼嘅？
點解佐治又唔嚟我屋企沖涼嘅？屌你！你都唔喺附近啦，點解我又冇呢啲咁嘅女同學嘅嚇？阿呢名哥哥，屌你！我都咁靚仔都冇呢啲咁嘅同學去我宿舍沖涼。我唔信，你開蓋。嗰啲睇你咯，係嘛？同學之間係嘛有即係學情咯，係嘛？你咩咁幾大啊唔係你係想嚟解決問題嘅係咪啊？咁哥哥你今年幾大啊你到底點啊？咁佢話佢冇嘅，咁你點解唔翻去？我問你。唔係哥哥你幾大啊？其實我30歲咯，你30歲係咪？你畢咗業幾多年？我畢咗業有成10年噶啦。 10年時間，你同呢個女同學一直 keep 住有聯繫啊？我而家問你啊，你點解唔翻去啊？你個同學咧有冇挨住你話你唔話俾佢知唔舒服啊？我痛啊！有啊，我就係咁啊嘛，所以話我當時咁除咗我都話痛有冇話限我都有啲嬲啦，係嘛？我點又黑喎，我點解翻去啊？咁我無言啊，真係嘅。我同你講又黑，我點敢翻去喎？佢都噏得出嚟喎。點會又黑咧？你講啊！即係下邊黑掹掹。冇其實咧，即係講真啦，作為一個咁樣嘅夫妻嘅情況底下，如果係咁樣，老婆陀住 BB，跟住然後發現咁樣嘅情況底下，老公第二日先翻屋企嘅情況底下，坐啊去民政局啊！啊哥哥，你仲諸多藉口嘅話咧，你翻唔到轉頭哥哥。發瘟嘅你都。認同啊，認同啊。嗱，你又講啊 ，Vivian。阿哥哥啊，其實你講多錯多啊！你咁樣講呢啲咁嘅，你不但止侮辱咗你老婆作為妻子呢一個頭銜，你仲侮辱咗你老婆嘅智商，同埋侮辱我哋直播間咁多人嘅智商。講真啦，就算我飲大咗啊，阿豆叫我翻佢屋企沖涼啦，我都唔敢啊！我驚佢食咗我。你計想㗎？咪係。係啊，我驚咁佢佢食咗打到人哋啊嘛，係嘛？佢打到人哋啦，咁嗱，哥哥講句好老實嘅，嗱，譬如好似上次阿 Vivian 佢哋翻嚟，佢話佢飲大咗嚟我屋企沖涼，我唔會俾佢嚟我屋企沖涼，女酒點沖啊？你又想啊？你又想？咁樣每個人都有每個人嘅睇法啊嘛，嗰啲係嘛？咁依家就係你老婆嘅睇法啦。咁你當時你老婆係當日生啊，定係嘅幾時生啊？我第日去，我先知道佢去入咗醫院喎。激到入醫院啊！我同你講。啊？你話乜嘢啊？阿後生仔？我互開，我先知道佢入咗醫院，佢吐羊水啦。當時係咪我即刻我就去咗醫院啦？佢話佢都係到嗰度，佢已經生咗噶啦。我大舅呢係嘛，仲喺醫院打咗我。打你啊？抵打，真係抵打。咁你覺得打得啱唔啱啊？嗰啲有咩啱唔啱？喺我角度我就以為我啱咯，係嘛？然後我阿媽呢，我阿媽又去咗醫院同我外母嘈咗起身喎。唉，點解嘈咗起身啊？你有冇做好意思同人哋嘈啊？有咩面啊？咁我老婆打咗人哋係冇？佢都唔啱㗎，係嘛？你諗下你老婆點解會打人先？你好啱咩？有前因先有後果㗎，啱唔啱先？有個女人去你屋企沖涼喎，呢個女人都唔係咩好女人嚟㗎，都唔正經嘅。所以阿 Vivian，所以阿 Vivian冇嚟我屋企沖涼咧。係啊，所以阿豆係動搖唔到我呢啲咁正經嘅女人嘅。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話你阿媽，你咩？你行去醫院，你大舅就揼鳩柒你。係啊。然之後咧，你阿媽咧，你阿媽又走去醫院同人哋嘈。兩份家嘈咯。係啊，同我外母嘈。難搞。即係而家咧，而家我老婆咧一直喺外家，佢初月嘅時候都喺外家。我而家咪話講細蚊仔已經有2個幾月㗎啦。哦，即係你都唔俾我同我阿媽嗰啲人見。滿住酒都冇擺。係，所以話我咪想。咁你阿媽有冇攞錢過？有冇攞錢過去？有冇攞錢過去俾個新抱啊？係咯。嗰啲我阿媽俾唔俾我都唔係好清楚喎。我肯定冇俾啦。應該都冇俾到。你有冇俾？講呢名哥哥，你知唔知道咩叫做臭罌出臭草啊？係啊，你起碼要賠禮道歉啊，最起碼係咪？即係買翻啲嘢過去係嘛？最起碼啊，咁樣去外家嗰度賠禮道歉啊，咁咪表示誠懇啲，咁你有機會掹翻。賠咩禮啊？嗰個佢兩母子都唔覺得佢兩母子錯嘅，佢覺得好啱你。好多時候咧，好多時候咧，男人做錯事嘅話咧，周不時都有發生。
呢啲嘢，但係好多時候女人就會取決於呢個男嗰個態度。冇錯冇錯。咁你有冇俾錢住院啊？我阿媽話佢唔翻屋企住就你唔好話你阿媽俾錢你啊我。你啊冇乜嘢都阿媽阿你啊媽，你已經成年人啦，咩阿媽阿媽？我嘅錢都喺我嘅錢有都喺我媽嗰度啊。咁咪死啦！咁你點解低喺你阿媽嗰度咧？即係你阿媽係會計，咩啊？你阿媽係出納。因為我幾時都係俾錢我媽老子哥哥你都未戒奶啊，哥哥你都未戒奶啊，都係算啦。你由你個仔去叫人哋老豆啦，唔好叫你做老豆啦，你做唔到人老豆啊。嗱，哥哥嗱，兩樣嘢。第一個，我覺得咧，你冇誠懇個道歉嗰個態度；第二個咧，你對呢個仔同埋個老婆冇一啲半點丁堆嘅責任都冇。你明唔明啊？咁你點解佢咁你哋嘈咗交，你都要做起父親嘅責任㗎？你要攞錢俾個老婆住月㗎？嚇？咁佢都唔願意佢都唔願意翻我屋企住啊，係嘛？你要唔要仔啊？咁你嘈咗交，然後咧，你點我阿媽又返去啊？驚我攞錢，驚我自己俾錢喎。而家你要唔要仔啊？你啲錢係俾人激到小賢姐姐，喂，小賢姐啊，激到你跳起嘅，我哋聽到都跳起嘅。但哥哥你唔好俾錢啦，你明白？呢句就係未戒奶啊！哥哥係啊，你唔好俾啦，你到時等某院嗰度無奈啊真係係啊係啊，喂，等倒數第一咪，某院判你俾幾多啦？係啊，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係咪我啊？係你啊？係到你啦到你啦。係，我想同嗰個哥哥講咧，佢即係媽寶男啊。跟住咧，我會勸佢太太同我離婚咯。已經係出咗軌噶啦，已經係佢有第一次，肯定會有第二次。咁多蚊嘅，唉，係咁㗎啦，農佢係想要翻個小村地方。朋友嘅啫。你用你嗰隻青蛙王子佢嘛？我有幫你植入廣告嘅時候啦。屌，所以我覺得佢係想要翻個小朋友，唔係照顧翻個老婆同佢好翻嘅啫。我覺得。嗱，哥哥你唔俾嘅話就另外一回事啦。話俾嗱，到時咧你就等某院嗰度去判你俾幾多啦，哥哥。唔係哥哥，我問你一句，哥哥我問你一句，你而家你可以憎你老婆，你可以唔俾錢你老婆，咁你點解你都唔俾啲錢養你自己嘅仔啫？喂喂，聽唔聽得到我哋講嘢㗎？佢冇信號。聽唔到你講嘢。唔係啊，匿名哥哥都好似未大咁，你冇辦法。咁你正如話齋跌咗，落去啊！佢都唔喺度。哦，佢大咗噶啦，個心肝啊！你連唔連翻上嚟後生仔？究竟跌落去啊？嗱，我倒數第一咪試下連下你啊嗱。喂，喂，你好。啊，係咪呢隻嘢啊？係佢。係呢隻嘢啊。哥哥，我頭先問你啊，即係可以，你可以唔滿意你老婆，咁點解你唔俾啲錢養你個仔啫？佢阿媽唔同意啊，梗係佢阿媽揸住啲錢啊。我點會唔滿意啫？肯定唔會啦，係嘛？咁等阿哥哥答啦。咁點解你哋唔攞錢過去嘅？係啊，又唔陪喺道歉啊，哥哥，嚇。你阿媽拿住啲錢啫，咁你唔識同你阿媽講嘅咩？我問佢，哥哥，咁而家你話如果你個仔唔帶翻去，你就唔養嘅，咁即係你話你唔要你個仔啦，係咪？佢答佢一翻嚟咪就養咯，我想問佢都唔翻嚟。你個老婆係咪你阿媽同意咗先正取得？仔都唔俾你。其實你要唔要呢個仔嘅啫？其實肯定要啦，佢唔翻嚟我都係嘛？肯定要，你就要做哦，嘢你嘅意思即係話等佢翻嚟，你先至去俾錢，係咪咁嘅意思？咁佢唔翻嚟咧？唔翻嚟就唔認個仔咯。吓？唔係，因為我而家錢喺我媽手頭上啊嘛。你唔識嗌你媽攞？咁你連上嚟把撚咩？我老婆而家唔肯翻來。我老婆而家唔肯翻嚟，我手頭上冇錢，因為我阿媽佢又驚我攞錢去俾我老婆。哥哥，你聽我講，嗱，你阿媽攞晒啲錢啦，咁你阿媽都會俾你食噶嘛，咁你唔食，你都要俾你個仔食啊。算啦，哥哥，咁你就同你媽過啦。仲有咩仔啫？你咁樣啦，嗱，因為你自己有個小朋友嘅，阿哥哥，你自己有小朋友有老婆嘅，你有冇出軌咧？你覺得佢有出軌嘅，打個一啦，直播間嘅人。肯定冇出軌啦。問使唔使連埋佢阿媽上嚟嘅？一定有。因為可能要問明佢阿媽先係得啊，可能佢阿媽先係做到。你媽有鬼用咩？嗱，哥哥，我作為一個女人，點解你兩個住得好近噶啦？我啊，就算沖涼啊，我都幫你沖啦。佢話乜嘢啊？唔知。小燕姐姐可以放翻我落去啦。哦，呢個你係第幾咪？我唔知道你第幾咪啊？
倒數第三。嗱，阿哥哥，下邊嗰個哥哥，我同你講，大把人都覺得你出咗軌，但我相信你冇出啊。咁你冇出好啦，咁但係你個女朋友，你係一個冇邊界感嘅人。第一冇邊界感，第二呢個女同學呢，肯定唔係一隻好料嚟嘅。你聽唔聽得到個？聽到，因為係冇唔係話唔好啊，係嘛？因為點唔好呢？嗱，我問你，你個女同學結咗婚未？未啊？好啦，咁佢未結婚，你結咗婚，佢孤男寡女，佢走上嚟嗰度沖涼，有冇目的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佢想着件睡衣吸引你係咪？我冇諗咁多喎。你點會冇諗呢？你冇腦㗎？我一個女仔單身寡女，行去飲醉酒，行上去你個宿舍走去沖個涼，係人都知佢想做乜嘢啦，佢欠乜嘢啊？因為人哋飲醉咗係嘛，佢欠乜嘢啊？吐咗嘛。阿哥哥，佢都冇帶定衫，佢沖完涼又着翻嗰啲衫，佢有乜意義咧？冇啊，我心佢係牽大啫喎。哥哥，咁佢係咪有啲衫喺你度啊？哥哥，人哋都識得打米粉，你真係伸你個屎忽咩？個個都燉到掠咁樣，又話欠打，又話欠乜鬼？欠入啊！個屌字你都唔識嘅，日講夜講。我唔敢講啊，我已經封咗你啊！真係嘅，不等我講啦，係咪先？小賢姐姐其實佢講緊大話㗎。點解咧？因為真正係有嘢嘅，即係只係佢有意喺度呃你哋，又講咩，其實係有嘢㗎，冇嘢。佢打到個老婆當晚就去生細蚊仔，都冇可能啦。冇啊，只不過沖個涼啫，就俾你哋咁樣講係嘛？我哋幾大啫，係嘛？使乜咁講啊？其實阿哥哥咧係一個大炮冚一個大炮，再冚一個大炮，逐個大炮咁樣冚唔掂嘅哥哥。你都係食得多嗰啲咩啊？唔係啊，嗰啲唔係啊，哥哥食嗰啲嘢啊，唔係啊，聽我講，我哥哥食嗰啲嘢咧，啲營養咧都去晒條鐵度，一啲都冇上過腦嘅。咁陰毒嘅你嘅人，埋個老婆上來，連埋個老婆上來，個老婆都唔知理佢啊，佢連咗上嚟。佢老婆餵緊奶啊！依家你到底想點？你係咪想和好如初？肯定啦，想和好如初，想係咪家和萬事興啊嘛，係嘛？嗱，咁你都知道家和萬事興，家衰就口不停噶啦。咁你又打老婆？你咁樣得唔得？你睇下咧，你自己啊，哦。佢話我唔連上嚟咧，因為我個女每日都飲酒，咁費事啦。嗱咁啊，阿哥哥你咁樣啊嘛，如果你自己願意嘅，你而家首先要做嘅就係攞翻你自己啲錢，好似我老婆住要幾萬蚊嘅，你即刻打幾萬蚊過去，翻唔翻嚟先？你首先你諗住我要補償翻俾我老婆先，攞3-4萬蚊過去補償先。嗰啲我睇攞唔攞得到啊，因為錢唔喺度。你阿媽咁啊，咁唔好啦，咁你個仔改姓啦，同埋咧你個老婆改嫁啦。哥哥，唔係啊，哥哥你娶你阿媽啦，你唔好疏疏地㗎佢。你好出邊佢都唔知幾精啊，疏疏地啊。算啦，嫁俾我算啦，我幫你養啦，哥哥。屌你都做得人哋阿爺啦，嫁俾你喎。死啦！我冇嘢好講啦，我就係講一句，你嫁俾你，唔係你娶咗你阿媽算啦，我落去啦。係嗰句話就啱聽，同佢老母過就最好嘅。唉，我都唔想同阿哥哥講啦，我都落啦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，哥哥？人人都唔想拉你傾啦，你要麼咁樣啦，你打幾萬蚊過去，你願意打嘅，到時候再連上嚟傾。邊度有咁多錢啊？咁你就唔好養啦，你養唔起老婆啊！真係餓死老婆溫臭屋啊！咁你講乜鬼啫？揾你個同學啦，你個同學可以啊。係啊，佢同要學過可以噶。你點樣啊？真係。人哋傾都唔想傾啦，而家。嗰啲人咧都50歲以上噶啦，係嘛？邊個50歲以上啊？你嗰啲咯，係嘛？佢點可以了解我哋心情咧？係嘛？人哋都過來人啊，匿名哥哥50歲未結過婚啊，係嘛？小朋友啊。哦，即係咁嘅，我真係佢自己年輕就要多幾隻老婆或者女同學咁樣嘅。我哋嗰啲老人家咧就係冇諗得到佢嗰種嘅，佢係咁樣諗嘅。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呢個風吹雲散。係嗱，你話嗰啲全部50幾歲嘅，呢度依家坐個30歲嘅同你傾，你講嗰啲冚唪唥都廢話，嗱嗱聲落街啦！
又要立牌坊，又要做老舉，我懶上嚟嘟你啊！我費事啊，小圓姐姐俾人封啊！嗱你我已經聽唔聽到啊好克制自己情緒啦。好彩你有啲素質啊，講嘢非常之有素質。我已經係呢個哥哥費事嘟你啦，我已經係嘟冇啊，嗰啲係嘛，我自己都好難你唔封啊，㗎。老細！我費事講啊！嗱，我上班做邊行，我費事講你啲咁嘅爛攤，你都見得少嘅咩？哦，你 KTV 做嘅你嗰啲煲蓋都冚唔晒嘅。你講嗰啲咁嘅廢話做乜 Q 啊？唔係啊無情白事走上你嗰度沖涼，你傻嘅你！風吹唔講係要驚下佬。風吹雲散，你係咪喺 KTV 做嘅？唔係，唔講得。哦，咁啊唔好意思啊，唔講得，我以為你嗰啲唔講 KTV 得啊。，嗰啲唔講得啊，嗰啲。你喺度講埋晒嗰啲咁嘅嘢，同你結得婚嘅嫁得俾你嘅，你同佢過下半世㗎，你咁樣乜嘢都話老母，你翻去同老母瞓啦發瘟。你聽唔聽到啊，哥哥？如果我啱先都講聽到啊，啊你個小朋友仲咁細，如果俾我咧，我建議你咧就攞幾皮嘢過去，然之後咧，如果你願意攞嘅，你打咗過去，我可以約上嚟傾。如果冇打嘅，費緊柒事啦。喂，小圓姐姐啊，仲有一樣嘢，你唔發覺嗰啲明哥哥，即係一直個態度都好強硬，好強硬，就錯的係佢太太。嗰啲唔係咁㗎喎，因為係嘛，改變呢種態度好多嘢你唔了解清楚係嘛，你做咩咁咁你講話啫？咁你話你錯的你太太問題，你自己都冇邊界感，點錯的你太太呢？靚仔，你問下你啊，你有即係佢生咗嚟去佢外母嗰度，去你外母嗰度，你有冇去睇過？佢連表示都冇表示啊，都仲死如果俾留一條你自己諗下，咁佢都唔邊個埋單啊？俾我哋自己生個仔，睇啊自己唔躝去埋單。佢都唔你俾我哋佢連睇都冇去睇過。咁佢唔俾你睇啊，因為你自己做錯咗啦，係嘛？所以話我而家咪想小圓姐姐你幫我調解下我哋家點事咯調解啊？你一毛不拔。如果俾我有心啊，我第一時間啊，我都要攞幾皮嘢過去俾佢住院啦。你住院你都冇攞錢過去，戇居嘅你。點樣？你睇下，如果可以喺我手上啊嘛，係嘛？乜嘢啊？啊呢邊哥哥啊，你呢個老婆係咪即係你阿媽同你娶嘅，還是係即係梁仔關注啊廖彩追翻嚟嘅？錯嘅係你啊！一日到黑都話啲錢喺阿媽度。嗰啲相睇㗎。佢話乜鬼啊？嗰個嘢。佢話相睇嘅，佢話追翻嚟嘅。總之大家條件一夾啱，咁咪算數啊，就住啦咁。所以佢唔會遷就呢個老婆嘅。我同你講，如果咁樣嘅冇意義嘅，早走早着啊！佢早啲改嫁啦，大把咁多關啫。嗰個單身寡仔係咪先啊？你自己以其實大家後你都贊成佢嗰度佢嗰個老婆改嫁嘅，嫁緊呢個人有咩用？其實嗰個跟個女同學絕對係有路啦。咁有冇路我唔知啦，或者佢個女同學有心計咧。係冇錯，但係如果有心計，我都唔會愛啦。呢啲咁樣嘅鈍胎。唔係，我嘅意思係，我唔知你嗰個有心計嘅同學睇啱你啲乜柒。如果係咁樣嘅，就係柒啦。人哋有人哋嘅個人之處啊嘛，人哋嗰度生晒擒路絲芒放要通啊，嗰啲濕滑嘅通道噶嘛。你都戇居嘅，你自己諗諗啊，哥哥，你有心嘅你就打幾皮嘢俾個老婆，然之後咧奶粉費啊乜費啊，你俾住先，你俾得到嘅，然之後我哋再嚟再連。OK 啊，嗰啲係嘛？係啊，我盡量。好唔好後生仔？盡量啊！你好啊快啲啊！唔係你重新盡量啊！你重新揾過嗰時，你仲使得多啊！我同你真係盡量啦，真係唔使盡量啦。人哋快啲改姓，個細路快改姓，老婆快改嫁，唔使盡量啦。為咗個小朋友啫，唔係為咗撚你啊！盡量啊，係嘛嗰啲？量乜鬼啊！你自己諗咯喎！啊呢個5個孫嘅阿嫲，我連唔到你啊！阿哥哥，我祝你一路順風啊！整首歌俾你聽聽咧。係啊，我落去睇個相。OK 啊。你中意聽咩歌啊？聽咩歌啊？真的愛你咯。咦，仲有心情聽歌嘅，真係難為你。點首分飛燕俾佢啦。仲有咩人想聽咩歌啊？你一個個都好心分手啊，我都唔夠膽啫。整首真係有首好心分手真係。拜拜啦。好，唔該。啲人叫打嘅就唔關我事啊！唉，真係混吉嘅真係。